世界搖大賽香港區冠軍賽咧 freestyle 嘅項目咧已經圓滿結束咗啦。咁嚟緊咧犀利啦 ，Hyper Yo-Yo Excel Battle。咁咩 Hyper Yo-Yo Excel 咧？咁大家應該在場嘅朋友都知道咩係超速搖搖㗎啦。咁咧超速搖搖咧，啱啱喺2024年咧推出咗新搖搖喎，係咩啊？你講啊！Hyper Yo-Yo Excel 啊，係啦。咁咧小弟咧，咁咧係其中一位呢一個推廣呢個 Hyper Yo-Yo Excel 嘅朋友仔啦，咁咧俾掌聲先啦，好冇啊！我哋香港搖搖界嘅中流砥柱阿凡，係，好。咁其實除咗我之外咧，咁我哋 Hyper Yo-Yo Excel 咧，咁其實咧就會喺啲玩具反斗城啦、奇趣天地嗰啲咧，同埋呢一個仲有千色店咧。都會有一個搖搖教室嘅，咁除咗我之外咧，其實咧仲有2位朋友幫手嘅喎。好，咁佢哋2位咧都係我哋嘅搖搖 Hyper Yo-Yo 嘅導師嚟嘅。好，我哋有請 Sola， 係啊 ，Sola 咧啱啱上嚟啊，係。咁 Sola 咧就啱啱啊，就上完 MM 啊，咁就今期紅人。好，我哋下一位呢個搖搖導師咧就係邊位咧？哦喲，耶，係啊，我俾啲掌聲啊喂，靜晒咁樣喎，係啦，咁咧，我哋3位咧，咁咧就會喺一個，我哋就喺個 Hyper Yo-Yo Excel 嘅搖搖導師啦，咁我哋就喺頭先剛才講嘅地方咧，都有機會見到我哋嘅。好，咁咧解釋一下咩叫 Hyper Yo-Yo Excel Battle 啦，咁咧我咧就邀請咗8位升級嘅選手，咁咧就會進行呢個30秒嘅對決嘅，就1打1，咁就8強打到去冠軍決賽。係，咁啊世界盃，係世界盃。咁咧個8位係邊個咧？交俾你啊！好，咁我哋8位，我哋一次過請晒上嚟嘅，逐位兩個咁上嚟。全部一次過上嚟。一次過上嚟。好，咁我哋首先有請我哋嘅第1位香港搖搖界嘅潮流達人，香港搖搖界嘅巨龍哥，我哋俾掌聲聽。第2位交俾阿凡。好，第2位啊，呢一個咧，我哋呢個中國冠軍啊，呢個搖搖嘅帥哥，成紅葉。喂，紅葉來啦！係啊，佢咧除咗係一個中國冠軍之外咧，亦都係我哋呢個 CYML 呢個中國賽嘅金牌司儀嚟嘅。係啦，你嘗試下學下聽下我啲廣東話同埋普通話。係，好，下一位，好，第3位，我哋香港搖搖界嘅大佬，最大嗰個大佬，我哋有請大佬人唔見咗，我完會係大佬，檢查，係啊，大佬亦都好犀利啊！大佬咧，佢係一個 CCH44咧，咁咧佢就有一啲教學咧喺啲中心啊學校度教班嘅，我哋嘅軒 Sir， 好，下一位。第4位，我哋5A 界嘅潛力新人啊！上年攞過呢個5A 嘅香港冠軍，我願意話佢係呢個香港最癲嘅搖搖男人。我哋有請小白。係啊，好啦，咁咧小白之後咧，咁咧我哋下一位咧就係我哋冠軍嘅繼續嚟啊！啱啱冠軍人馬。下一位 Jeffy。一齊冠軍啊！係，好，下一個勁啦。跟住呢個好似你介紹會合適啲喎。好，重量級人馬。今日咧，我哋非常之感謝佢有贊助我哋嘅比賽嘅，就係呢個 AMF 悠悠球工作室嘅肥哥，娟娟。好啦，第7位。係啊，係一位啱啱考完 DSE 嘅朋友，係啊，亦都係 H2O 嘅隊員啦，都 H2O 嘅隊員，係啊，好多謝啱啱喺一啲決賽又好精彩入邊，我哋有請羅樂希。好啦，下一位我都數唔到幾多次啊，幾多次冠軍係咪？8次啊？啲啊？但係我覺得有一個名會大家會容易啲。咩啊？將軍澳 Anson Lo。將軍澳 Anson Lo。好啦，咁咧嚟緊咧以下嘅比賽咧，咁咧我會每人擺1隻搖搖嘅，咁咧佢哋咧全部咧30秒咧都要用呢隻搖搖作賽嘅。
High Bio Origin 係啦，呢一隻 High Bio Origin 咧就免費送俾大家啦。好，咁你哋就抽啊！好，開咗搖搖先，開咗搖搖先。好啦，大家都攞齊搖搖啦。咁佢哋攞咗搖搖之後咧，我解釋一下。咁咧，呢隻 High Value Accel 嘅 Origin 咧，咁咧大家咧係會用呢隻搖搖比賽嘅。咁咧規矩咧就係30秒1打1，同埋咧可以而家啱啱佢先收到隻搖搖啫，佢哋有5分鐘時間，佢可以換繩嘅。係啦，可以換咗自己嘅搖搖繩嘅，但係咧走之前咧影張合照先，大佬上嚟先，影相先，攞翻隻搖搖影張合照先，得，好，我哋影張合照先啊，不如，跟住慢慢搞，係。影相先，係影張大合照啊！大家埋啲，係啊，貼埋啲，咁啲前面踎低 OK 啊！埋啲啊！好啦，咁咧而家咧我又準備計時啦。咁咧你哋可以隨時落台嘅。咁咧而家呢個5點52分。咁咧5分鐘之後咧我就嗌名咧就上台咧，你哋咧就會1對1嘅 battle 噶啦。而家52分，咁就計時5分鐘。好啦，大家係可以換繩㗎。阿凡，不如咁啊！呢個時候訪問下你，如果咧俾你俾呢個比賽嘅話咧，呢30秒你會做啲乜嘢咧？玩 DNA 咯，定係玩 DNA 啊？唔係 DNA 都有好多種嘅，不如我示範下啦。咁啊，係好。30秒時間嘅話，你會想玩呢個 DNA 咁，我哋由第一招最基本嘅 DNA 開始啊！跟住咧30秒喎，但係係啊，做完都30分鐘咯。哇！冇得住先呢個。暫時未到呢個階段，我哋一陣先玩呢個，應該係跳舞加埋都係係啊，咁咧我就唔玩咁多啦，因為咧要留翻俾評判嘅。咁評判咧分別有我啦、小弟啦，就有我哋2位搖搖導師啦，蝦排搖搖嘅導師啦。Sula，耶！仲有呢個 Oyo，耶！同埋小弟阿馬嘅。咁就我哋而家已經不經不覺過咗2分鐘啦。咁我哋仲可以點樣揼波鐘咧？有冇睇今日比賽？你覺得邊個揾最好？有冇點評下嗰啲嘢？嚟咯！唔好講呢啲，唔好講唔係我。咁啊，我啊！咁冇病。唔係啊，我哋啊，琴晚咧準備呢個比賽咧，係玩到凌晨3點幾4點，仲準備緊呢個比賽嘅真就。咁你非常之急下，你做凌晨3、4點做緊啲咩？好多嘢關於比賽嘢啦。係啊，感謝每一位評判啦，咁就當然。掌聲我哋講評判同埋參賽者好唔好咧？咩啊？我揀。係啊。咁啊，橫掂都係10波鐘啦，我玩到下我有隻搖搖，跟到啦。
尾嗰個位咧係有個扣，咁嗰個扣咧就會令到隻搖搖咧點樣轉都好，佢都唔會扭，佢鬆或者緊死。下花，用晒兩隻腳啦。好啦，時間剩翻2分鐘啦，不如差唔多你都請我哋啲參賽者換好晒繩嚟咧，咁我哋可以準備上台。好，我哋兩位 Q 上台啊，唔使逐個上去嘅。係，希豪你做咩打電話俾我啊？打電話俾你。係啊。使打電話咧，你好掛住我咩？好，我哋首先先請我哋嘅頭2位。首先第一位係啱啱隆重介紹過嘅巨龍哥，入咗房。我哋做咗之後2個先咯。好啊 ，OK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請大佬同埋小白。哇！大佬同小白。呢個4尾冠軍嘅對決啊！係啊，揸個把先。係啦，咁咧而家咧都係最簡單啦，都係揀先後攻啦，猜贏咗嗰個揀先攻同後攻。好，準備。好 ，OK， 咁咧就係小白先攻嘅。好啦。咁咧30秒咧就準備開始啦。聲哥有冇音樂啊？我哋聽一聽我哋比賽嘅音樂先啊！就係呢個 Double Laughing 呢個米亞，我哋亦都非常之感謝呢個米亞嘅後援米亞 Pia 嘅後援會咧，今日贊助咗我哋呢個比賽嘅，我哋俾啲掌聲米亞 Pia 後援會，耶！好，呢隻音樂 OK 啦嘛？好 ，ready 未？等你一陣 ，OK。好 DJ OK， 好，咁我哋先打頭陣嘅係小白喎，除埋鞋添啊，俾啲掌聲啦好唔好咧？好，好，準備啊！你準備好未？30秒時間。OK， High five, do you ourselves battle？Let's go！ 哇！一開波咧嚟個5尾啊，即刻玩個5尾粒色仔垂落條繩中間先啦。好啦，跟住下一招究竟係咩咧？哇！地面 DNA， 地面 DNA， 睇咩到啊？屏幕睇咩到啊？係，觀眾睇唔到喎。好，你哋玩10秒啫。哇！過頸，收翻搖搖。3、2、有招1，哇！尾嘅 Hyper Yoyo 都玩到喎，原來。好，跟住，好啦，等下小白着翻對鞋先啦。好，小白麻煩去一去後面等等先。好，跟住就我哋軒 Sir 啦。軒 Sir 你準備好未？音樂 OK。Hyper Yoyo ourselves battle，let's go！ 哇！一開始就玩4啊！冇事，堅固嘅。哇！加油啊！你啲學生叫你加油喎。好，將你表達完仲有時間啦，最後5秒俾你講埋一招。哇！喂！哇！俾掌聲！好啦，咁咧，我哋呢個時候不如請下反落埋台，咁我喺中間用2位容易啲。我落台講嘢啦，不如。OK。好啦，咁3位評判咧喺我數完3、2、1之後就指你哋邊一位覺得係贏家啦。好，
好，咁喺我左邊嘅係小白，右邊嘅係大佬。咁請3位評判3秒之後咧，就揀你哋嘅贏家。預備3、2、1。好，我哋恭喜小白，亦都多謝大佬嘅參與。好，先請兩位落台先。好啦，小白成功晉級下。好，我哋之後下一組咧 ，Terence 你準備好未啊？得個電話聽到你把聲啊！好，我哋有請 Terence 同埋成黃葉上台，有請。有請巨龍哥大戰紅葉哥。好，你哋揀咗邊個先？好啦，你哋猜一猜個畫面就話猜咗啦。好，巨龍哥先俾掌聲，巨龍哥好冇咧？好，有阿反個計時嘅，阿反揾唔到個計時啊！揾到啦，唔好意思，嚟緊到。好啦 ，OK，聽咗啦，係咪？音樂都係繼續呢隻啦。好，30秒時間，2秒，1、2、3，開始。話聲，跟住 Let's go。係啦，而家喺下邊腳底掹緊呢一個太呢個阿 Sel 邊嘅。好啦，而家試下蘇明講啦。係啦，好一嚟，哇，打個 pose DNA， 收，哇，我睇過嚟咁。好啦，好啦，已經最後4秒啦，仲有冇招啊？Last take。好，多謝晒，得個用心用力嘅表演啊！係啦，呢個叫咩啊？上山下海，冇錯，爬高爬低。好，我哋跟住有請我哋下一位咯，成黃耀大哥，準備好未咧？準備好未？好，30秒時間，預備。害怕要阿 Sel， 跟住 Let's go。好啦，一開始咧就打5尾，拉下拉下。好，跟住咧而家掹咗2下，唔知做乜嘢。好啦，哇！呢個5尾轉啦，有料，不合怪。收翻嘅勁，好，跟住地面，哇！唔使再玩㗎啦，係，好，3個你自己出嚟上啦，呢度先，係，就都要上，嗰個過場都要走嗰個過場嘅，係啦，好，咁如果你覺得右邊贏咧，就舉右邊；我哋覺得左邊贏嘅話咧，我哋就舉左邊啦。咁我哋請3位評判準備好，3、2、1，好，恭喜晒，成功嘅。好，跟住我哋有請我哋第5同第6位啊。第5位，我哋2023年嘅香港冠軍 Jeffrey。好啦，頭先 Jeffrey 玩完1A，而家究竟佢會攞住呢個 Hyper Ace Origin 會玩啲乜嘢咧？跟住下一位，我哋 AMF Store 嘅話事人肥哥袁家俊。係啦，咁呢個袁家俊咧，啱啱咧一個公開組咧就喺度玩呢個4A 啊，係繼續呢一個。大家睇到眼都突埋啊！咁剛才咧佢呢一個掌上壓定 sit up 啊，我已經唔記得咗啦，我已經睇到頭都痕埋，係。好啦，肥哥。咁兩位想邊位先開始咧？我揀呢邊係咪仲準備緊？係啊 ，Jeffrey 有冇開始先咧？如果 Jeffrey 可以嘅話，咁不如 Jeffrey 先。唔好猜個包先啦，好，係猜。準備猜包剪揼，3、2，包剪揼。好 ，OK。肥哥揀先攻定後攻？肥哥先係嘛？肥哥話好啦，自告奮勇自己上去玩先啦 ，OK， 我欣賞你。好，音樂準備好啦，肥哥準備好啦。好啦，咁咧肥哥我又提一提你啦，咁咧後邊咧個 LED mon 咧係啊，就一格咧就價值5000蚊嘅，係多謝晒。好，Hyper Excel Battle 嚟咯！好啦，一開波4A，阿 Sel Smith， 肥哥嗱。
問題嘅。但係咧，肥哥今日第一次見到呢隻搖搖，但係呢隻搖搖散開咗，原因係咩啊？原因係肥哥。係啊，揾翻啦！好啦，咁咧30秒應完咗啦，好嚟，多謝晒肥哥。非常之充實嘅表演。跟住有請 Jeffrey 啊 ，Jeffrey 有教你贏佢唔難，你要輸俾佢就難。係，可以試下點樣輸俾佢。係咪我都好期待 Jeffrey 你會有啲咩表演嘅？係啊，即係呢啲比賽最緊要係咩啊？比賽第一友誼，唔係友誼第一，比賽第二，係啊，咁就啊，將就下。好 ，Jeffrey 有咩好味？好，有咩好？蟹排要話 sell battle，let's go！ 好啦，一開波，溫個 DNA 先，係非常之穩陣。好啦，而家就埋嚟叫佢攻埋嚟啊！做咩啊？攬，跟住 DNA。好，停啦！咁我哋評判點睇？我哋兩位玩多啦，係咪要？係咪唔收貨啊？大家？係啊，我哋咧評判咧要商議決定咗。我哋評判商議決定咗咧，你哋每人玩得一招，係啊，每人玩得一招，溫福嘅啫啊！大家明啊？嗱，肥哥嗱，聰明啲啊，提晒水啊！好，一人一招啊！係，好，俾啲音樂啊我哋。一招，喂，冇啊！好啦，我哋已經有決定啦，準備啊，兩位走個過程先，係，好，我哋3位評判，3秒之後，3、2、1，恭喜 Jeffrey， 好 ，Jeffrey 晉身到4強啊！好，跟住我哋去到最後2位啊！好，最後2位啊！我哋有請我哋嘅 H2O 啊，小 A 啊，呢個叫咩啊？小鮮肉啊，定係靚仔哥啊？龍樂希，有請龍樂希。跟住我哋有請我哋嘅將軍澳 Anson Lo， 係，有請我哋將軍澳 Anson Lo。Benson 霍學道，好，2位包剪揼啊，包剪揼揀邊個先啊？哇！一開 battle 玩 battle 啊！真係我哋用搖搖嚟 battle 嘅。好，準備啊！猜個包剪揼先，包剪揼。好，咁啦，我哋 Benson 贏咗啦，你揀先嗰件後都定後啊？佢先，好啦，咁我哋就由盧樂希開始嘅。好，30秒，你準備好未？好，準備好啦。好，蟹排要話 sell battle，let's go。好啦，一開波，哇！輕輕地放低落去，發個2.0先，2.0啊，睇唔清楚，唔好意思啊。2.0，哇，勁抵啊！嚟多次，哇！有料，玩到啦，DNA，好，最後10秒，好啊，你呢個拉下，呢個滑雙邊行咗去，好，最後1秒啊，最後一招啦，好，30秒，俾掌聲，如果你係超定俾老細屌，一定話你食老細，你係洪家樂。Benson 啊，你東爺你。小心啲啊，因為啱啱咧細估唔到啊，玩練定先啦，啊頭先嗰個2.0中咗啊，到你啦，好，
Anson Lo 你準備好未？觀眾準備好未？好，係咪要 Excel Battle？Let's go！哇！一開波諗住掟個 UFO 過頭，係跟住再過多一個頭，呢個叫咩啊？頭咩頂上旋風定頭頂龍捲風啊？我行咗一個圈，乜都冇做過，跟住之後，哇！勁一個，哇！寫下位啊！知我非常之高難度啊！太快有話聲係要哇車技，係啊！呢個好唔順啊，因為佢個形狀好細隻啊，所以中聲係好難嘅。好，夠鐘。好啦，呢一個嚟多個呢個 preview。好，兩位可以去中間啦。好啦，評判決定好未？決定好啦嘛？好，好，三個3、2、1，好，恭喜羅希！好，我哋嘅4強已經誕生啦，咁不如我哋而家請。好，我而家咧即係咧4強有邊4位咧？分別有小白、成紅葉、Jeffrey 同埋盧樂希嘅。好，跟住咧4強咧，咁我哋再有請呢個小白同埋呢個成紅葉上台啦。哇！呢個5A battle 啊，香港冠軍啊，同埋呢一個 CYML 冠軍啊。玩呢個純正嘅5A對決，係啦，真係 battle 啊！今次包剪揼先啦，包剪揼啦，嚟包剪揼，包剪揼，好 ，OK，咁就邊位先咧？小白先嘅，白先 ，OK，好啦，跟住咧就到呢個4強嘅比賽啦。好，時間表已經準備好啦，係嘛？OK，好嘅，小白 OK。好，下一排要話 sell battle，let's go！ 哇！呢個背後不得快，哇！成功收成，有料。好，一個西部仔頭嘅，轉一下接色仔，喂！哇！啱3周，瑤瑤，你仲有10秒，仲有10秒。哇！中對得佢哋玩啲嘢嚟啊，係嘅啫，花下唔點啊？好，下一位啊，紅葉，準備好了沒有？30秒時間。Hi, Mario Excel Battle. Let's go！ 好啊，一開波穩穩陣陣玩呢個5A OK，轉。好，第2招。哇！5A升勢，仲Excel spin 死起動，跟住再 reset，進翻接翻條嘢，你仲有10秒，仲有10秒，夠啦，夠啦，仲有5秒。哇 ！What a baby！ 呢一個旋風殺咯。好，俾啲掌聲兩位嚇，咁我哋諗一諗你哋嘅贏家係邊位？咁贏嗰位咧就會晉身決賽啊！係啊，小白為咗晉身決賽嚟嘅咯，呢一鋪唔要啊。OK， 好，我哋3位評判，3、2、1，恭喜小白晉身決賽，多謝成紅葉，多謝晒。好，小白晉身決賽啊！咁跟住同佢喺決賽對決嘅會係邊位咧？咁我哋跟住有請盧樂希同埋 Jeffrey。H2O 內戰喎呢個係。而家係 H2O。贏咗都係內戰嚟啦，係啊！呢個贏咗都係內戰啊！我陣間一個話彈你出隊，即刻贏咯！好啊，咁咧而家就針對呢個 H2O 嘅一個 Hi-Fi Sell 嘅兵器譜排名第1位啊！包剪揼，真係唔緊要。好，你包剪揼先。包剪揼 ，OK。好。呢個盧樂希揀，好 Jeffrey 先。OK， 30秒時間 ，Jeffrey 準備好未？
DJ 準備好未？現場觀眾準備好未 ？Hyper Yo-Yo Excel Battle，Let's go！哇！一嚟個西部牛仔非常之純正，好嚟到個轉身再轉身，隻腰停咗，唔緊要，將腰收翻。好，拉一下下身邊，背後再拉下身邊，取翻前面。好，下下要啊，最後10秒。哇！轉咗2個圈，係啊，頭都屈埋，阿溫隊友。好，俾掌聲 Jeffrey，陶樂希。我話頭先我發咗2.0啊，而家佢會發緊1.0啊，5.0。好，陶樂希準備好未？好，準備好啦。DJ OK。Hyper Yo-Yo Excel Battle，Let's go！哇！一嚟個腳底啊，8號把。好啦，再嚟多次，背後，仲有想出3個啊，出攞啊！哎呀，繼續腳底啊！好，夠鐘，夠鐘。好，3位評判準備好未咧？3位評判已經準備好啦，真係好玩多一招。預備，玩多一招，玩多一招。好，冇問題。咁你哋兩個揀邊個玩先？Jeffrey 先咯，一招時間啊！今次 DNA 唔得㗎，你 DNA 咯，你睇下佢玩唔玩到咯。係啊，俾阿選啊你嘅對手，你要玩咗你嘅時候啊，唔好練咗啊！好，音樂墊底啊，準備啊 ，Jeffrey。OK， 一招 ，Let's go。好，輕輕嚟擺，係諗住出3個，啊冇啦。好，我哋都陶樂希1招定勝負。好啦，留我哋好啊，放落嚟。喂，點搞啊你？加油啊！喂，嗱一個爛咗搖搖，一個冇爛搖搖喎。係，有乜結果咧？喜字出咗嚟啦！咁不如我哋請3位評判。OK 啊嘛，係嘛 ？OK，嚟3、2、1，恭喜 Jeffrey 入到決賽。所以我明點解佢入到決賽，不過好啦，咁跟住決賽咧就係呢個小白同 Jeffrey 嘅對決。好啦 ，XO 內鬥啊！咁咧而家咧就決賽啦，咁就梗係搞下啲花式㗎啦。搞花式之前咧，咁咧我要公佈有咩獎品嘅喎。喂，呢個獎品我好想要。你都想要啊？但係我要上一上。你可以俾我算啦。俾你可以嘅，你下一屆可以參加我呢個 battle 嘅。我贏唔到啊！哎呀，好啦，咁咧我哋咧冠軍咧係會有500蚊現金獎。係啊，小弟私人嘅一個贊助出嚟啊。係啊，咁咧不過咧亞軍咧都唔緊要啦，你都有1嚿水，要夠你去食牛雜㗎啦。係啦，好，做咩啊？哦 OK， 我哋頒獎嗰陣時俾啊。好，我哋包剪揼揀咗邊位開始先？預備包剪揼。好 ，Jeffrey 揀啦。Jeffrey 想先定後 ？Jeffrey 先。好啦，究竟係穩中求勝啊，定係語出驚人咧 ？DNA 求勝。OK， 30秒時間 ，Jeffrey 你準備好未？好 ，Jeffrey 準備好。好，決賽啦 ！Hyper Yo-Yo Excel Battle，Let's go！ 哦，呢個愛的 DNA， 擁抱 DNA， 好。
最後5秒，背後我跌唔跌好呢？哎呀，跌唔出，唔緊要，我哋下一好，位去到小白決賽。決賽最後嘅30秒啊！係啊，而家咧有5嚿水喺你面前，所以你要加油啊！小白有咩好味？有咩好味？Hyper Yo Excel Battle，Let's go！哇！係可惜啊，雖然好犀利，但係唔中，試多次。係啊，完成咗一半。好，嚟一個西瓜牛仔轉身，隻搖停咗。好，最後10秒，接好啦，都係收唔到用。好，最後2秒，最後一招。跳過去咧。好啦，評判我開會先啦。咪要嚟多啦嘛！好啦，而家評判咧就決定咧唔係玩一招啦，因為一個決賽咁就咧咁就希望大家表現得好，我哋俾多30秒兩位，好，再嚟多啦。好啊，頭先係Jeffrey玩先啊嘛，咁跟住小白玩下好嘛，咁就小白玩先嚟好嘛。小白先。好，小白準備好未？Hyper Yo Excel Battle，Let's go！好啦，一開波玩個Juggling先。好，跟住咧繼續擁抱，butterfly，收。好，仲有20秒。轉身接，識仔，哇，上得翻啦！好，最後10秒。再轉身接。好啦，最後5秒。哎呀 ，reject！ 中你嘅，好。跟住咧 ，Jeffrey 究竟點樣用呢個智力智取呢一個小白咧？大家就拭目以待。哇 ！Jeffrey 準備好未？好，30秒時間 ，Hyper Yo Excel Battle，Let's go！哇！跟住玩一個迅雷出擊，跟住手指公得遠，成唔成功咧？哇！爭少少，都係唔成功嘅，16秒啊！喂！好，最後10秒，好，一個西瓜牛仔，好，完。俾掌聲兩位有冇咧？好，咁我哋嘅評判都要有一個最後嘅決定啦。咁我哋行過中間少少先啦。好，我哋3位評判，我哋最後嘅決定 Hyper Yo Excel Battle 嘅最終贏家係3、2、1，恭喜小白！錢啊！咁咧就睇翻台上面先，咁咧你還翻俾我。咁咧我哋咧先頒呢一個亞軍嘅，好啊，俾支咪嚟啊！好，我哋亞軍都有100蚊嘅現金獎，我哋恭喜 Jeffrey 100蚊嘅現金獎，我哋阿反同 Jeffrey 一齊影張相先，攞隻Hyper Yo出嚟啦！好，恭喜晒 Jeffrey， 跟住我哋去到我哋嘅最終贏家小白，佢可以得到500蚊嘅現金獎。好啦，仲咬緊姿勢。好複雜嘅姿勢，不過 OK 啦。好，恭喜小白贏到我哋嘅Hyper Yo Excel Battle。
HO 風味園今晚有贊助，多謝。好啦，咁咧嚟緊咧，我哋咧就將會咧即將咧就準備一個頒獎呢個2025年世界搖搖大賽香港區冠軍賽嘅頒獎典禮嘅。咁我哋準備一下先，我哋一陣再見。